出意外嘅時候就出意外啦。睇嚟今日嘅信息有啲份量，有啲重量，係啦，佢都做咗啦。你可以繼續。好啊，咁我講住啲開場白先啦，係啦，咁樣各位弟兄姊妹同埋網上嘅朋友都午安。咁樣咧頭先咧聽呢位弟兄講咧，佢今日都比較攰啦，即係而家幫我整緊呢個，佢咁攰都幫我整啦。咁咧我咧其實都唔好得幾多，因為咧我都係翻完通宵更嚟啦。咁我今日咧交咗嗰個 PowerPoint 先夠膽去平平安安瞓覺，係啦。咁所以如果一陣咧講嘢有啲甩甩卡卡啊，請大家咧真係多多包容啦。好，咁我咧一嚟咧就要問大家，hello。OK， 問一啲靈魂拷問嘅問題先啦，就係咧，即係大家你究竟咧想唔想同神能夠走得更近，經歷更多神咁樣咧？同埋咧，第二條問題就係問大家，咁又有啲乜嘢難阻緊你咧，去更加親近神，更加去經歷神更多咧？嗱，大家唔使即刻答我嘅，因為呢啲咧咁深層嘅問題咧，都需要時間嚟去尋找。今日咧完咗崇拜之後，完咗一陣講道啫，我就會留低我嘅 contact 咧，去希望可以同大家交流下，因為我真係認真問大家嘅，唔係為咗講而講嘅咁樣，係啦。好，咁我哋咧就帶住頭先嗰兩條問題咧，去睇下今日咧嗰兩篇嘅經課咧，有啲咩嘅信息去帶俾我哋啦。嗱，首先咧《列王記下》嘅第5章一開頭咧，就已經介紹咗乃縵出場咯喎。佢咧就係亞蘭王嘅元帥。頭先我見到個 PowerPoint 你哋嗰啲嘅經文同我提供嘅可能有啲唔同，個版本唔同，但係個意思都差唔多，冇乜影響嘅。係啦，咁佢係即係大能嘅勇士啦。佢一個咁英明神武人身上，而且聲名顯赫啦嘅元帥嗰度，佢竟然咧長一個咧人見人怕嘅病，就係大麻風啦。咁我估咧，其實佢都幾沮喪。如果我係佢咧，我都一定會諗盡辦法嚟去醫好我個病。同埋咧，首先即係都同大家講明先啦，今日嘅經課咧係需要大家咧有少少代入嘅，即係咧你要投入少少咧，代入到咧，你先至咀嚼得到佢嗰個嘅即係味道係點，即係究竟佢嗰個深層次喺邊度啊 ？OK， 好。咁無論我哋呢個已經出咗個 PowerPoint啦，咁我咧就即係你會發覺揾咗一啲新約同舊約嘅例子，我想咧去即係去講明一樣嘢咧，就係其實大麻風咧，無論喺新約定係舊約嗰陣時咧，都係一個不治之症嚟㗎，即係唯有神咧個介入咧，先至可以好得翻嘅。咁譬如舊約裏邊，我揾到就係即係摩西啦，出名嘅就係摩西佢嘅手啦長咗麻風，但係又即時好得翻喎。咁呢個就成為咗神蹟嘅記號啦。咁喺新約裏邊又會記載到咧，施洗約翰派人去問耶穌啊，你係咪彌賽亞？咁如果大家有記得嘅話咧，咁耶穌咧係舉咗一堆咧佢做過嘅嘢，其中有一樣咧就係話令到長大麻風嘅得潔淨。咁顯而易見咧，其實原來即係麻風病能夠得醫治，竟然可以係彌賽亞身份嘅一個印證嚟㗎。咁所以其實咧，即係我想大家有一個概念就係咧，唔係話即係普通嘅病咁簡單，即係呢個麻風病係需要有神蹟先得嘅。嗱，咁而呢一個神蹟嘅轉捩點咧，就落喺一個小女子身上咯喎。佢係咧亞蘭人同埋以色列人咧打仗去擄掠翻嚟咧嘅俘虜嚟㗎。咁佢就負責去服侍乃縵嘅老婆啦。咁佢就提議佢嘅主母咧，即係再同乃縵講咧，叫佢咧即係去見撒瑪利亞嘅先知，佢有信心咧嗰個先知可以醫好佢嘅大麻風。咁我哋咧就係有陣時咧讀經咧讀到可以好冇感覺㗎。咁譬如就係呢一度咁樣啦，你試下認真去諗喎，即係試當真咁去諗。呢一個小女子其實佢有呢一個嘅建議啊，有冇咩問題？有冇咩唔妥嘅地方咧？咁其實係有嘅喎，因為咧頭先話啊嘛，佢係被擄翻嚟嘅啫喎。講真，你作為俘虜嘅，作為僕人嘅小女子，其實幾時輪到佢出聲咧？佢邊度有呢個話語權咧？
仲有喎，你唔好忘記，咁係邊個令到呢個小女子要離開屋企啊？要同呢個親人分離咧？即係頭先呢度見到一個家庭啦，即係一個就係呢個小女子咁樣，你無啦逼走咗佢去另一度喎，咁樣呢啲咁樣即係拆散家庭嘅嘢啦，咁樣呢個係其實在呢個私人恩怨嚟講咧，都係唔合理噶嘛，係咪？咁樣跟住仲有就係佢打敗咗自己嘅民族喎，即係話如果從一個民族嘅恩怨情仇嚟講，佢其實望都應該望佢嘅主人唔好翻啦，係咪？佢有大麻風咪由佢大麻風咯。咁仲有喎，又或者另一個層面去睇喎，佢叫乃縵去見先知，咁你唔知道阿先知肯唔肯醫佢噶嘛？又咧唔知阿先知係咪真係搞得掂噶嘛？咁樣，咁如果即係萬一有啲咩差池嘅話，其實佢嘅主人亦都可以可以遷怒於佢喎。咁所以無論點樣計咧，其實咧都係唔出聲比較着數啲嘅，即係正所謂有一句係點啊？即係少做少錯，唔做就唔錯啊嘛，咁樣。咁梗係唔好提議佢啦，就算知道有啲咩秘方就唔好益佢啦咁樣。咁所以如果你即係咁樣嘅角度去再睇咧，其實呢個小女子佢呢個建議咧唔係好尋常㗎咋。如果從一個政治嘅角度嚟睇咧，簡直就係政治不正確。嗱，不過喺呢個政治不正確嘅角度裏邊咧，即係從我哋另一個角度信仰嘅角度咧，就會睇得出呢個小女子其實佢正正就係對先知對以色列嘅神好有信心，佢冇諗咁多嘢。咁跟住佢主人乃縵咧又肯聽喎，仲要咧去揾亞蘭王去講俾佢去以色列。咁頭先我都話啦，即係如果我係乃縵，我呢個我明嘅，因為咧我都會想用盡辦法嚟去醫治嘅啦，即係走遍天涯海角都希望能夠醫翻好嘅。咁但係如果你係亞蘭王咧，你又肯唔肯制俾佢去揾以色列嘅先知咧？你哋即係啦，如果你係亞蘭王，你又肯唔肯制啊？好唔肯嘅，即係有啲應該都有啲智慧咯。嗱，其實講真，亞蘭王佢如果肯嘅話咧，其實呢個係只係人情，唔肯咧先係道理啊！就好似頭先弟兄回頭話俾我哋，即係咁我哋分析下點解咯。你諗下，你身為一個堂堂嘅戰勝國，你去走去求戰敗國嘅先知喎，去醫你嘅神服，咁即係話其實代表緊咧喺你自己嘅民族嘅裏邊咧冇名醫，冇咧先知能夠搞得掂。咁咧先知搞唔掂係代表咩啊？係代表緊你哋嘅神都唔掂啊嘛，係咪？咁仲有喎，嗱，乃縵冇病嘅時候咧就係大將軍啫，即係有病嘅時候係咩咧？即係一隻病貓嚟嘅啫喎，咁即係冇利用價值啦，值唔值得嗱？即係亞蘭王，你諗下啦，即係值唔值得為咗一個冇利用價值嘅人咧，去丟自己民族嘅臉咧？佢要去承認啊，其實我哋好廢㗎，我哋呢啲先知啊，同埋神咧都係冇料㗎咁樣咧。咁所以又係啦，即係如果從呢個政治上去諗咧，其實佢咁樣肯俾佢去呢單嘢咧，其實真係又係政治上唔正確，但係信仰上正確，因為冇咗佢嘅手行咧，其實神蹟之後唔會咁樣去發生。嗱，當然我哋唔可以話咧，亞蘭王佢咧肯放人係出於佢對上帝嘅嗰個信心啦。但係如果我哋宏觀睇翻個故事，你會發覺，即係呢一個嘅政治不正確嘅決定，係容讓到乃縵之後佢能夠經歷神更多。咁我哋又睇下啦，對家以色列王又有咩反應咯喎？以色列王睇咗嗰封信咧，就撕裂衣服話啦：我豈是上帝？能使人生，能使人死，使人活咧？這人竟打發人來叫我治好他的大麻風。你看一看，這人何以曾逼攻擊我咧？咁呢個就係話可能有啲同你頭先讀嗰個版本有啲唔同啦。咁呢一句以色列王佢嘅説話咧，係可以反映佢兩個諗法嘅。咁表面上咧，佢好似好謙卑咁啦，話其實咧我都唔係神嚟嘅，都唔可以掌管人嘅生死喎。嗱，呢單嘢唔係我跟開嘅，應該咧即係神先搞得掂㗎咁樣樣，即係做乜要揾我咧咁樣樣？但係其實咧，我哋而家講緊第5章啊嘛，第3章嘅裏邊前少少咧，以色列王其實佢見識過咧以利沙先知有幾咁犀利㗎，即係耶和華咧係透過以利沙係將摩押人咧去交喺以色列王嘅手裏邊。
佢應該係好知道咧，耶和華係與以利沙同在嘅。所以其實佢今次去到第5章，佢咁樣講咧，係代表緊咧行神蹟嘅耶和華咧，冇寄存喺佢嘅心裏面，即係佢都冇心裝載，即係耶和華行咗神蹟又點啫？佢都唔承認神係有咁嘅大能，亦都顯示咧佢信心嘅軟弱。咁第二方面咧，佢覺得亞蘭王呢一封信咧係有心會為難佢啦，即係揾機會去攻擊佢咁樣。咁佢作為咧一個民族嘅王咧，佢好識呢啲手段啊，好識耍呢啲手段，所以咧或者喺政治上咧，佢咁樣諗咧都係啱嘅。咁如果我哋咧攞翻頭先秘魯嗰個小女子出嚟去對比一下，咁小女子咧就係政治不正確啦，但係咧信仰上邊係正確嘅。相反咧，以色列王佢係政治上正確，但係信仰上邊咧唔正確。所以如果我哋要答翻我一開頭問大家嘅靈魂拷問咧，有啲乜去阻礙我哋去經歷神更多？咁我哋可以諗下，會唔會係有陣時我哋太想政治正確，而忽略咗咧上主嘅心意咧？或者我哋都需要有小女子嗰份嘅勇氣同埋信心，做政治不正確，但係信仰上邊正確嘅事。咁啊，等我哋繼續睇落去啦。咁咧就於是乃縵咧就帶住啲厚禮啦，有銀子啊、金子啊同埋衣裳去到以利沙嘅屋企。咁以利沙咧就派僕人去吩咐佢去約旦河沐浴7次就能夠得潔淨㗎啦。咁但係咧乃縵就好嬲豬咁樣走咗喎，因為咧佢期望嘅係以利沙咧親自出嚟，好隆重其事咁樣咧去為佢醫治㗎嘛。而且佢都覺得自己家鄉嗰2條河水啊，都比約旦河乾淨更加好啦。即係如果我真係要嚟沖個涼、浸下水嘅話，我做乜要揀你個約旦河咧？咁樣嗱，咁我哋停一停喺呢一個經文嘅裏邊先啦。咁咧有唔少人咧讀到呢個位咧，都或者有乃縵嘅諗法，以為咧以利沙咧喺度耍大牌啊！但你堂堂元帥帶住咁多禮物嚟見你啊，都叫做幾有誠意啦，係咪？你對以利沙咧，淨係派個僕人出嚟傳話咯，好似好唔俾面咁喎。如果我哋真係咧有乃縵呢一個諗法嘅話咧，咁其實都可以理解嘅，因為我哋同乃縵都係一樣係外邦人嚟㗎咋，唔熟悉咧以色列人嘅律例喎。咁原來咧，其實喺利未記嘅14章裏邊咧，佢有講到大麻風嘅患者咧，佢喺痊癒之後咧，係要先揾祭司去營外去檢查㗎。所以咧，其實乃縵佢未好翻嘅話咧，以利沙真係可以唔使見佢嘅喎。咁仲有咧，就係我哋其實之後，如果你繼續睇經文咧，你會發覺其實當乃縵佢好翻之後，其實以利沙係同乃縵面對面嘅喎。講啲嘢亦都冇特別去搣佢、為難佢咁，所以我又覺得即係其實以利沙咧唔喺度唔係算真係耍大牌咯。咁同埋另一邊廂，我哋可以諗下喎，其實乃縵佢咧描述佢嘅期望，即係以利沙點樣去醫治佢嘅時候咧，係描述得好仔細㗎。即係佢話我想咧，他必出來見我，站着求告嘅話，他上帝的名在患處上搖手。治好這大麻風，其實咧係好有畫面嘅。咁咧佢好似咧已經諗好晒呢個先知會點樣做咁樣。嗱，唔知係咪因為佢曾經試過或者曾經見過啦？咁話晒佢真係可能佢自己都揾過晒佢哋自己亞蘭嗰邊啲先知搞唔掂，先至要嚟以色列㗎嘛。可能以前亞蘭嗰邊嘅先知就係咁樣去搖手咁樣咧。咁所以其實乃縵呢一個想像，呢個期望咧。我覺得都好合理㗎，即係又或者即係你諗下啦，唔知有冇試過陪老人家或者自己去覆診啊咁樣樣咧，即係要去等睇醫生咧，其實真係會等到花兒也謝了都未等到，然之後等到之後咧，醫生咧又眼尾都唔睄下你喎，淨係對住個 mon 喺度打咁樣咧，你同佢講你嘅狀況咧，佢都唔係好理你咁樣，可能唔夠2分鐘就打發你走，個感覺其實都唔好受嘅喎。所以我哋都會，連我哋而家都會希望我哋等咗你咁耐，係咪？我都想咧，你望聞問切下我哋啦。
咁更何況咧，即係阿乃縵，即係更加山長水遠咁帶咗咁多禮物嚟添。佢期望有少少儀式感咧，其實我都覺得好合理㗎。咁但係咧，其實阿以利沙咧又唔係冇俾儀式感阿乃縵嘅喎，只不過唔係乃縵諗嗰套啫。咁你試想像啦，即係頭先都讀過咧，即係福音經課裏邊咧，耶穌其實佢淨係叫佢哋你去見祭司啦。咁喺路上已經好啦，都唔使沖涼添咯。咁所以其實咧，呢個叫佢去沖7次涼咧，其實某程度上都係一種儀式感嚟嘅，即係佢唔接受咁解。咁所以又回應翻我哋一開頭嘅問題啦，即係如果我哋即係諗下有咩阻礙我哋去經歷神咧，會唔會係我哋有陣時咧都停留咗喺我哋固有嘅思想入邊，我哋嘅諗法，即係我哋一定好希望咧神咁樣去幫我 ，OK， 咁而錯失咗咧真正真實咁去經歷咧上主嘅機會，即係直接啲講就係俾你諗到上帝點做啊，咁就唔係上帝啦咁樣。即係如果以利沙佢真係照住乃縵所想像嘅嚟去醫佢嘅話，你估佢嗰個震撼有冇之後咁大啊？咁所以都提醒我哋啦，即係當我哋真係好想去經歷神嘅時候咧，咁都提醒我哋會唔會有啲嘅諗法，我哋係反而係想神去fulfill我哋咧？咁我希望盼望我哋都能夠有一個咧願意開放嘅心，去謙卑順服上主嘅帶領。一開頭咧，咁我哋有固有嘅諗法咧，都唔緊要嘅，就好似乃縵咁樣啦。佢咧都肯聽人講嘅喎，佢咧嘅僕人去勸佢啦，即係叫佢你去聽以利沙嘅吩咐去沐浴7次啦。咁結果咧神蹟就出現咗啦，佢啲肉咧唔單止係能夠復原啦，而且仲好過以前㗎嘛，即係好過我哋啲女士做 facial 咁樣啦，即係好似 BB 咁樣嘅幼嫩啦咁樣。咁乃縵咧就即刻去翻到去以利沙嘅面前，去宣告咧，佢知道以色列嘅神咧係普天下獨一嘅真神。咁我哋又睇下咧，即係乃縵佢嘅同神嗰個關係嘅轉變係點，佢嘅嗰個嘅信仰嘅轉化係點樣嘅。咁我哋會咧即係逐一去分析嘅，亦都係啦。一路睇嘅時候，你都可以思考下，咁我哋又係邊一個階段，邊一個光景咧？第一個階段咧，就係咁嘅個經文，佢就係話：我想咧，他必出來見我，站着求告耶和華，他上帝的名，在患處上搖手，治好這大麻風。咁你會發覺其實咧，佢係同一個第三人嘅稱呼去話，去稱呼神嘅，就係他上帝嘅名啦。咁顯示咧，其實乃縵嗰陣時候咧，係將耶和華咧視為係以利沙嗰個神嘅啫，就唔係自己嘅神，係比較外在一啲嘅。咁而且咧，佢咧係認為咧，耶和華係以色列嘅神。咁以利沙咧就係佢嘅代理人，係需要咧透過一啲宗教儀式咧先至啟動到神嘅能力啦。所以佢係有一種咧地域神嘅觀念啊，而且係期待咧特定嘅一種儀式啦，特定嘅一個即係地方咁樣嘅。咁咧，我哋都可以反映到佢呢一個諗法咧，其實係有一啲嘅心理嘅，就係咧，佢堂堂一個嘅元帥啊嘛，佢其實期望嘅都係俾人尊重啊，俾人重視啊，所以佢先至話好，佢咧係諗住佢會親自嚟去接待佢啦。咁佢喺呢一度裏邊咧，其實佢個 focus 咧都係喺一啲好外在嘅儀式啦、一啲嘅場面啦同埋面子啊上面，就唔係咧神自己本身佢嘅焦點。咁呢個其實我覺得係常見嘅，特別係咧，即係我喺醫院去服侍嘅時候咧，都聽到好多即係病人啦，就算係即係信徒咧，佢係特別咧係好想神咧係點樣去醫佢啦，同埋俾佢完成一啲嘅嘢啦。咁其實即係我哋知道客觀，你會知道其實佢個病情未必係能夠好得翻，但係佢就係好想淨係求醫治咯，佢唔即係唔會諗究竟神係一個點樣嘅神咧？係咪淨係即係淨係聽我哋講嘅神咁樣？咁第二個階段啦，就係佢一句嘅經文就係話：如今我知道，除了以色列之外咧，普天下沒有上帝。呢一個如今我知道咧，其實係一個宣告嚟，佢咧係喺佢嘅認知上面嘅一個突破啦。佢發現
邊咧，就係、神嘅作為咧係超乎咗佢嗰個期待啊！佢唔需要好隆重其事啊，佢只要係信服神嘅説話，咁就得㗎啦。咁呢樣嘢佢令佢咧係學識咗謙卑啦，同埋咧真係可以透過呢個謙卑信服嚟去經歷神更多。過去裏邊咧，佢淨係聽嗰個小女子，佢叫佢去見以色列嘅先知去醫病，但係而家佢係親身嘅去經歷神嘅大能。呢、個就係從一個即係聽聞啊，到去親身嘅經歷。同埋喺呢度咧，就係即係轉少少字眼，就係其實係佢係稱呼上帝係一個普天下嘅上帝啦。咁其實就從頭先話佢係佢嘅神係有唔同啦，佢唔再係咧淨係是耶和華係定係以色列專屬嘅神啦，佢亦都係即係一個普天下嘅主宰啊，亦都喺佢嘅神學上邊係有突破，同埋從一個咧地域嘅神啦，去到一個普世嘅神啦。亦都係超越咧咗一個嘅即係民族嘅邊界咁樣樣啦。咁所以其實咧，佢呢一個嘅宣告，呢一個認信咧，係講緊佢一個即係確信嘅一個程度啦，就唔係人哋講佢就信嗰隻，而係佢真係咁樣相信。好，第三階段喎，就去到咧第17節啦，就係從今以後，僕人咧必不再將燔祭或平安祭獻與別神，只獻給耶和華。呢個17節咧就唔喺大家讀嘅經課度嘅咁樣，因為去到15節嘅啫頭先。咁但係咧，其實我覺得計埋呢一節咧17節咧，你會更加睇到佢個進程啊，佢信仰嗰個變化，所以我就即係加埋落去想同大家講翻啦。咁佢呢一個宣告咧，你會發覺佢唔係咧一時三刻，淨係即係我哋睇完醫生講真，即係俾埋錢攞完藥咁就走㗎啦。但係佢咧係諗住，即係之後以後啦，都唔再去侍奉別神，淨係獻俾咧耶和華嘅啫。其實呢一個係一個終身嘅承諾嚟㗎喎，係一個終身嘅委身。呢一種只獻俾耶和華咧，係一種排他而且又專一嘅敬拜宣告啦，亦都呼應翻頭先15節嗰度咧，除乜乜以外嘅沒有嘟嘟嘅一個神學立場啦。而佢亦都將呢一個信念咧，去具體化為一個嘅行動，就係去獻燔祭啦、獻平安祭啦咁樣樣。咁燔祭係啲咩嚟咧？咁係燔祭就係咧要燒乾淨晒嘅、燒盡嘅，咁就係象徵一種全然嘅奉獻嘅。而平安祭咧就係感謝神啦，同神咧相交嘅祭啦，亦都係象徵一種持續嘅關係啦，同神。咁咧，佢唔單止係淨係口講話信神，佢真係具體有 plan 咁去計劃咧，去透過獻祭嚟去敬拜神咯。所以你見到佢嗰個信咧係堅嘅，即係咧係真係實踐佢嘅信仰咁樣嘅。好啦，咁講開獻祭啦，咁我就想講埋今日嘅福音經課啦。咁咧就講嗰個10個麻風病人得醫治嘅故事啦。咁我略同大家即係深入埋查啦，就係即係耶穌咧就去到耶路撒冷嘅途中啦，喺撒瑪利亞同埋加利利交界嗰度咧，就遇見咗10個麻風病人喎。咁咧佢哋喺遠處嗰度站住咧，就呼求耶穌啦，叫佢即係憐憫啦，可憐下佢啦咁樣樣。咁耶穌咧就吩咐佢哋你去將你嘅身體去俾祭司檢查啦，跟住佢哋都好乖㗎嚇，有信服咧去前往啦。咁就係喺個途中裏邊咧，佢得潔淨嘅。所以咧，其實咧呢度都有少少個對比㗎，即係同翻即係舊約乃縵咧，人哋咧係人哋阿耶穌一講咧，佢就去㗎啦。但係乃縵咧就係仲要喺度即係標條扭力下咁樣啦。咁所以其實呢班人首先第一樣嘢佢肯信服先啦。咁但係10個裏邊有一個咧，佢係自己好翻，即係之後咧，佢見到自己好翻咧，佢就即刻去翻轉頭揾耶穌，佢大聲嘅去將榮耀去歸俾神啦，仲要咧趴喺度去到耶穌嘅腳前邊咧去感謝佢喎。咁呢一個撒瑪利亞人咧，就呢個就係嗰個撒瑪利亞人啦。所以你會見到好得意嘅，即係舊約咧又係發生喺咧即係撒瑪利亞嘅先知啦，新約咧又係撒瑪利亞人咧。係俾耶穌去讚佢啦咁樣，咁所以其實都好連貫啊今日嘅經課裏邊。咁耶穌就反問啦，嗰9個人冇翻嚟嘅，佢哋喺邊啊？
同埋咧指出咧，即係淨係得呢一個外族人咧係回嚟，去翻嚟啦，去歸榮耀俾神。之後耶穌咧就對嗰個人講啦，佢嘅信救咗佢。咁通常咧讀到呢一段嘅經文咧，我見好多人咧都會去咁樣去講嘅，但係點樣去 comment 嗰9個人咧，就話佢哋係一啲忘恩負義嘅人啦，即係唔識得感恩啦咁樣樣喎。但係我都好想講下，我真係睇來睇去呢一段嘅經文咧，我唔可以就咁武斷就去落呢個 comment 啊，即係話佢哋就係嗰9個人係忘恩負義。因為點解咧？其實如果你睇翻呢個嘅利未記14章裏邊咧，其實佢有規定咧，麻風嘅病人當佢好翻之後，佢咧係需要去獻呢個贖罪祭啦、燔祭啦同埋嘅素祭，你都係可以睇到。其實佢啲獻呢啲嘅祭都係一種感謝神嚟嘅喎，即係還神嘅喎。其實喺個定例裏邊咧係有講明嘅喎。咁所以其實咧，我哋唔知道咧故事之後咧，呢9個人咧，佢當佢好翻之後，有冇翻去獻祭還神嘅喎？咁同埋仲有耶穌淨係吩咐佢哋去揾祭司啫嘛，有冇叫佢翻嚟去揾佢多謝啊？其實係冇嘅喎。咁所以其實佢哋唔翻嚟揾耶穌，好似嗰個撒瑪利亞人咁樣。其實我哋唔可以話佢錯嘅喎，你都唔可以咁快就話佢係忘恩嘅。而我覺得咧，呢一個經文咧，其實係想對比一種咧係規範入邊嘅感恩，同埋咧一種咧超越規範發自內心嘅感恩。即係你睇下嗰個嘅撒瑪利亞人啦，當佢知道自己能夠即係好得翻嘅時候咧，佢係即時調翻轉頭去揾耶穌，連祭司都唔見住啦。佢咧就好似慌死咧，耶穌咧會走咗咁樣喎。佢呢一份咧就係超越規範，由心而發嘅感恩，讓佢唔單止淨係經歷咧喺肉身上嘅醫治，仲有咧喺靈魂層面嗰個嘅拯救，就係咧即係嗰個靈魂得救係即係可以點理解咧？就係嗰個罪得赦免啦，同神和好啦，同埋有一個永恆嘅救恩。咁嚟到總結嘅啦，好快嚇。咁我哋其實即係總結翻，其實我想講嘅就係咧，今日透過經文嘅裏邊，其實我哋睇到咧有3個可以經歷神更多嘅關鍵，就係你勇於咧去做信仰上面正確嘅事，即使可能喺政治上唔正確，或者係唔合乎咧呢個世俗嘅期待都好啦，你憑信心去行動。亦都第二樣嘢就係你去或者去諗下有冇一啲固有嘅諗法，你可以去放低佢，用一個開放嘅心去接納咧神一啲超乎我哋想像嘅方式嚟去俾我哋去經歷佢自己。同埋咧第3樣嘢就係嗰種由心而發嘅感恩啦，即係我哋能夠去真誠去回應，即係神嘅恩典咧，其實係比起僅咧淨係遵守一啲嘅教會嘅規條咧，係更加重要。即係可能或者我哋頭先個環節有透過奉獻去顯示我哋嘅感恩，其實我哋可以你諗到任何嘢去感謝神咧，其實你都可以做。其實所以呢3樣嘢咧，佢係鼓勵我哋。OK， 頭先嗰3點咧，就係想鼓勵我哋要跳出個框框。英文咧有句説話就係咧 think out of the box 啦，咁我就將佢改一改啦，就係呢個 face out of the box。希望我哋都能夠咧，即係喺個 box 以外，真係更多嘅經歷神。好，咁咧講到就完啦，就我就係講翻咧，即係咧係想同大家交流，點解我會有呢一 part 咧？咁係因為咁嘅，因為咧我自己唔係喺教會度做啊，咁咧以至到我咧其實係好少可能咧可以同弟兄姊妹去交流，究竟其實佢哋信仰嘅掙扎係啲乜嘢咧？有啲乜嘢係佢哋真係棘住，佢哋真係即係我冇乜機會咁樣去同弟兄姊妹溝通啦。同埋仲有，其實我嚟過一次講道㗎啦嘛，咁其實我都好想知道，其實大家聽完2篇之後，其實有啲咩思考，或者調翻轉，我有啲咩你覺得講得唔好嘅，你可以即係隨時 comment 我去改進。我好希望我嘅講道入邊咧，唔係淨係得我自己嘅諗咯，係單向去諗。我好希望咧係有即係大家有弟兄姊妹嘅即係參與喺入邊。即係我希望我未來有機會去唔同地方去講道嘅時候咧，係帶住大家嘅故事去一齊